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簡單唔簡單，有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嗱，今期時間我哋嚟到珠海嘅金灣區嚇，睇翻華發金灣府呢個樓盤。呢個樓盤咧一直以嚟都係成個片區當中一個係數一數二嘅樓盤非常之靚戶型各方面同埋佢嘅裝修交標都係非常之好嘅，又係做得比較熱門嘅一個樓盤。咁之前嘅一個高層單位啦 A3、A4 座咧就基本上剩低一啲尾貨㗎啦。咁依家咧就係加推咗一個 A5 座啦，趁我哋5·1嘅假期時間加推咗出嚟。咁我哋就睇咗佢嘅一個戶型哇，完全係全新升級咗嘅戶型。咁對比起之前嘅戶型咧，有好多方面嘅一個升級嘅。所以今期時間都係第一時間同大家嚟睇一睇佢嘅一個戶型嘅情況同大家詳細嚟解説一下。我哋就先從佢一個92平方嘅呢個戶型作為一個對比，咁其實呢個92平方呢個戶型咧，同我哋之前舊嘅一個95平方嘅戶型咧，格局佈局各方面都係差不多嘅嚇。咁佢有邊幾方面去做一個升級咧？我哋首先睇第一點，咁佢呢個戶型咧係可以做到超100%嘅一個實用率嚇，佢唔係話接近100%實用率喎，佢係完全佢嘅一個室內面積咧係可以達到99個平方嘅，咁樣計咧就係108%嘅一個實用率嘅啦。咁然之後第二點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一個佈建嚟講咧，可以睇到佢係有6個嘅一個飄窗位，咁佢嘅呢啲飄窗位咧總長度已經係用25.7米咁長㗎啦。咁我哋可以計算得到佢呢邊嘅飄窗位咧係有80公分嘅一個闊度啦。咁所以全部加起身咧，佢係可以令到我哋成個戶型膨脹咗20平方嘅一個面積，係啦，非常之好嘅呢一點。咁我哋呢個佢只係佈建80平方個飄窗啦，咁其實實際上邊可以用到嘅面積咧，我哋嚟睇一睇呢邊，以佢呢一條柱作為一個參考嘅。咁呢一條柱咧，其實佢實際交付到俾我哋嘅呢個飄窗台咧，就已經係縮細到30公分㗎啦。咁樣嚟講咧，就等於係開發商佢就幫我哋係揼咗50公分嘅呢個飄窗台嘅面積，可以實實在在俾到我哋腳下可以使用得到嘅面積咧，係增加咗13個平方嘅，係啦，所以使到成個面積咧係非常之實用，好舒適㗎嚇。咁第3點嚟講咧，我哋可以睇到佢超高嘅一個窗地比啦。其實咧，成個戶型我哋可以明眼睇得到，除咗北面一個整體嘅牆咧係3.45米，咁呢邊咧仲有一個係呢個衣櫃嘅牆係1.8米嚇，咁其他嗰啲咧全部都係一個窗景，一個採光窗嚟嘅，所以咁高嘅窗地比啦，使到我哋可以居住喺呢度咧，佢嘅採光佢嘅一個空氣流通性同埋景觀面咧都係非常之 OK， 好舒適嘅。咁第4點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主人房呢邊咧，佢係將我哋舊戶型嘅呢一條柱咧已經係去咗噶啦，咁少咗個柱咧就等於係少咗2個 corner 位咁樣嘅，咁樣就令到我哋係可以做到一個IMAX 270度非常靚嘅一個全幕視野嘅一個採光窗咁第5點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咧仲會多咗一個3平方嘅一個衣櫃專擺放嘅一個位置咁樣就唔使阻住我哋其他嘅佔用到我哋休息區嘅呢個空間啦所以有5點嘅呢個進化嘅係啦。咁我哋從呢個戶型同埋佢嘅尺寸再嚟細節化去睇一睇。咁首先我哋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呢個玄關嘅位置咧就可以擺放到大概係1.8米左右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啦，咁樣完全足夠嘅。咁喺我哋入門口嘅一個右手邊，咁呢邊咧就會有我哋北面嘅呢間係客房啦。咁其實呢間客房咧係最細嘅，我哋嚟計到佢嘅一個面積咧，呢邊係有9個平方嘅。咁其實呢個客房佢對比起我哋呢個95平方嘅呢個舊戶型咧，就係佢北邊嘅呢個細嘅呢個客房啦。咁其實呢個細嘅客房咧，佢嘅面積只有8個平方嘅啫，係啦。所以嚟講，我哋新嘅戶型咧係會更加之大嘅。咁喺我哋嘅一個客廁對面嘅呢個南向嘅呢個客房咁呢個客房咧，我哋計出嚟佢呢邊係有13個平方嘅一個面積。咁呢個13平方嘅面積，呢個客房咧，佢對應嘅就係我哋舊戶型嘅呢個南向嘅呢個係客房咁呢個客房咧只有10個平方，係啦。咁樣嚟計咧，其實我哋新嘅戶型呢邊咧係更加之實用已經係多咗有3個平方咁多噶啦咁然之後我哋再睇到佢呢個客廳嘅呢個位置係啦。咁客廳呢個位置咧好明顯都係以陽台嘅一個長度嚟計算啦。咁其實陽台嘅呢個長度咧係已經達到咗一個5.7米噶啦5.7米。咁如果係對比起舊嘅戶型咧，
舊嘅戶型只有5.4米嘅。咁所以就使到我哋新嘅戶型咧，如果係去咗呢一面嘅牆咧，你可以擁有一個5.7米咁闊嘅一個客廳。咁如果係你需要多間房咧，其實佢係可以做到一間大概2.3米嘅一間書房啦，或者係一間細客房，或者係兒童房，完全都唔成問題嘅。佢係可以做到3+1房嚇。呢個戶型咧係更加之一個靈活百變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對比起一個舊戶型咧，佢5.4米就完全係冇辦法再做多一間房噶啦嚇。咁 OK， 咁再對比起我哋再入到佢一個主人房入邊啦，咁主人房入邊咧，佢個面積嚇，我哋為咗公平起見嚇，就從佢呢邊嘅一個衞生間呢一面牆到我哋一個窗邊，咁佢計出嚟嘅面積咧就係16.3個平方嘅。咁以我哋呢個新戶型嚟講咧，從我哋廁所呢一面牆為界，咁從呢邊計到我哋窗邊咧，呢度嘅一個面積咧已經有16.5個平方啦。咁其實面積係差唔多，但係咧我哋呢邊更加之好嘅一個好處咧，就係頭先講到嚇，佢呢邊係多咗一個3平方嘅一個衣櫃嘅位置，係可以擺到獨立嘅衣櫃，或者係我哋未來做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完全都係唔成問題嚇。係啦，咁同大家再講一講，佢呢度係一個尺寸嘅問題啦。咁其實佢除咗尺寸嘅問題咧，仲有一啲佈局都係優化咗嘅。比如我哋呢個廁所嘅位置，我哋平時咧如果係主人套房入邊嘅一個廁所擺放位置咧，無非就只有兩種情況。第一種情況咧就好似咁樣嚇，佢嘅一個廁所門口嘅位置係會對住我哋床嘅一個所在位置。咁樣嚟講，佢好處咧，可能我哋北面呢邊如果係開一面窗咧，可以同我哋南邊呢面窗咧形成一個南北通透。但係佢嘅壞處咧，依然都係，如果我哋衞生間呢邊咧係有一啲污濁嘅空氣啊咁樣，咁就等於係好容易將啲污濁嘅空氣吹到我哋休息區呢邊啦嚇。咁仲有第二個壞處咧，就係佢門口對住我哋一個休息區咧，就會使到夜晚我哋如果上廁所咧，另外一半喺呢度開燈嘅話咧，就會影響到我哋一個休息嘅人啊，喺度瞓覺嘅人嚇，就會比較殘眼噶啦。所以嚟講，我哋優化咗呢個廁所所擺放嘅位置咧，就可以使到我哋門口唔使對住床嚇，亦都可以使到佢呢邊有一扇窗咧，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嚇。咁佢呢度係更加之優化嘅。咁第二種情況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衞生間嘅位置，往往都會喺我哋門口嘅後邊，咁樣咧就阻住我哋大多數嘅我哋一個室內嘅呢個面積咧，我哋呢個主臥嘅呢啲空間啦。咁其實咧佢呢邊嚇佢嘅一個新嘅擺放咧，咁樣就完全唔會阻住我哋過渡位置啊，同埋去阻到我哋呢個主臥嘅呢個位置嚇。同埋咧，我哋對比一下呢邊咧，其實佢放衣櫃，無非就只能夠放呢一面牆一個大概1.5米嘅衣櫃。咁如果係放呢一面牆咧，就會阻住我哋一個採光窗嘅一個位置啦。所以我哋獨立嘅一個衣櫃所在位置咧，所以佢咁樣嘅一個面積咧係更加之優化、更加之靚嘅，係啦。咁樣就係佢一個92平方嘅呢個戶型所做出嚟嘅一個效果啦嚇。咁其實計埋咧，基本上好多面積啊都已經係大咗少少啦。咁計起身咧，total 嚟講咧都已經大咗有6到7個平方，係更加之實用嘅嚇。咁我就同大家計咗一套，大概係6樓嘅一個單位嚇，一個6樓嘅一個東側單位嘅一個總價，咁佢就係166萬左右，單價咧係18000左右嘅。咁佢呢個戶型咧喺我哋 A5 座咧就係02、03單位嘅，02單位就係陽台朝東向嘅，03單位咧佢陽台就係朝南向。價格咧其實同我哋舊市呢個95平方咧總價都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優化咗咁多嘅一個優點咧，呢個戶型確實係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嘅。OK， 依家咧我哋再去對比一下我哋新推出嚟嘅呢個係91平方同埋116平方呢個戶型，再做一個對比。OK， 咁依家咧我哋就嚟到佢呢邊係115平方嘅呢個係示範單位啦。咁我哋都係從佢呢個戶型圖同大家做一個重點嘅對比。咁我哋嘅新戶型咧就係116平方嘅呢個戶型嚇，其實咧就可以做一個比較詳細嘅對比啦。咁我哋呢個新戶型嘅格局咧，從佢贈送嘅面積可以睇到嚇。佢呢邊都係80公分嘅一個飄窗台，咁佢呢邊咧係會有9個飄窗台嘅，全部嘅總長度咧係有28.6米嘅。咁樣計起身咧，其實佢飄窗台送到俾我哋嘅面積咧已經有22個平方噶啦嚇。咁我哋都係從佢呢一條柱作為一個參考嘅。咁實際上佢到時交樓俾到我哋嘅一個飄窗台嘅闊度咧，
只係到呢條柱30公分咁窄嘅啫，所以咧有50公分咧都係開發商幫我哋係揼咗嘅嚇，實實際際俾翻到我哋嘅面積。咁樣嚟計咧，其實俾到我哋腳下可以實用到嘅面積咧係有14個平方咁多嘅嚇。咁仲有我哋呢邊嘅一個陽台半贈送啦，咁仲有入戶花園嘅一個半贈送啦。咁其實可以贈送到嘅面積咧有33個平方嘅。成個戶型嚟講咧，佢嘅室內面積係有122個平方嘅，所以咁樣嚟計咧，佢嘅實用率咧係達到咗105%嘅嚇，咁樣非常之一個誇張嘅。咁我哋從格局同埋尺寸上邊咧，再同呢個係舊嘅戶型嚇115平方呢個戶型咧嚟做一個對比。咁我哋可以睇出啦，咁其實佢嘅空間感咧係更加之足夠嘅。我哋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咧，咁其實佢呢邊係贈送一個入戶花園。咁呢個入戶花園咧就可以理解為佢呢邊咧係多咗一個廁所嘅位置啊。咁我哋嚟數一數，其實廁所嘅位置咧就已經有3個噶啦。咁呢邊咧係一個套間啦，一個廁所。咁呢邊係一個客廁嘅。咁我哋主人房入邊咧仲有一個係套廁嘅嚇，3個廁所嘅。咁然之後佢嘅一個功能性上邊啦，都多咗一啲好重要嘅功能性啦。比如話我哋舊嘅戶型圖，佢嘅一個客廳開間咧只有5.8米嘅啫。咁我哋呢邊咧係有5.9米嘅。並且咧我哋嘅一個餐廳咧唔使同呢個客廳係逼埋同一個空間格局入邊嘅。我哋係可以完全分離喺我哋旁邊呢邊咧，做一個獨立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嚇，咁就使到我哋呢個客廳咧係非常之闊嚇，有5.9米嘅，咁樣享受咁大嘅一個客廳啦嚇。咁其他嘅房間嘅格局咧，其實佢嘅大細都差唔多嚇，4間房，呢度一間啦，呢度一間，呢度一間嚇，仲有一個係我哋主人房嘅。咁其實對應住呢邊咧都有4間房，1間、2間、3間，係啦，仲有我哋主人房4間房嘅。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完全獨立出嚟，呢個係餐廳嘅位置，呢一點非常之重要嚇。咁仲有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啦，依然都係佢呢邊嘅一個窗景呢個位置啦，都去咗呢條柱位嚇，使到我哋成個主人房咧都可以享受到嚇 IMAX 270度咁靚嘅一個橫幕嘅視野啊，非常之舒適。並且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都多咗一個4平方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我哋可以睇到衣櫃啦，可以放到3線嘅呢個衣櫃啦嚇，可以做一個比較獨立嘅衣帽間啦。並且咧唔使佔住我哋呢邊嘅過道嘅位置啦。我哋如果係對比起舊嘅戶型，你呢邊咧係完全冇地方放嘅，因為我哋廁所嘅門口咧從呢邊對出嚟嘅話，我哋呢面牆咧只有好窄嘅80公分嘅牆啦，1米嘅牆左右㗎啦。咁如果我哋將衣櫃放喺呢個位置咧，都只能夠放一個80公分嘅衣櫃嚇。並且咧都會阻住我哋一個窗景嘅位置啦，所以嚟講咧，我哋唔單止有獨立嘅衣櫃嚇，仲可以做到一個非常靚嘅呢個係一個窗景嘅位置。並且都可以將我哋嘅一個餐廳分離開，將我哋嘅客廳咧係更加之闊、更加之大，仲有多一個係套間嘅位置。所以咁樣計計埋埋咧，我哋基本上呢個戶型咧，佢嘅實用面積係比舊戶型咧實用面積咧係多咗10到12個平方咁多嘅嚇。OK， 咁我哋計出嚟呢一套嘅單位咧，我都計咗一套係6樓嘅單位嚇。咁呢個單位咧，佢係一個我哋 A5 座04嘅單位，6樓嘅單位咧，大概佢哋單價就係19500左右嚇。19500嚟講咧，總價就係226萬，你就可以攞低呢套噶啦啊。咁其實佢嘅空間都好靈活，你都可以將我哋嘅呢個餐廳嘅呢個位置做多一間房，5房都得嘅嚇，完全都唔成問題。OK。咁最後嚟講啦，我哋仲有一個係91平方嘅呢個戶型。咁其實91平方呢個戶型咧，都可以放埋呢度同大家對比一下。咁係咪？咁大家睇到即係霎眼一睇啦，即係感覺好似91平方呢個戶型點解同115平方呢個戶型咁加即係咁相似嘅？比如我哋北面呢邊有2間房啦，咁佢呢邊都有2間房嘅。咁我哋南邊呢邊都會有2間房啦，咁南邊呢邊都有2間房。仲有我哋嘅一個客廳位置係有5.7米，咁呢邊5.8米，只相差到10公分啦，咁樣係嘛？同埋我哋廁所嘅位置喺呢度係嘛？咁佢呢邊咧廁所嘅位置喺呢度，咁我哋一個套廁嘅位置喺呢度啦，咁佢套廁位置喺呢度，係咪霎眼一睇覺得唔啱喎？Ben，我哋買91平方係咪可以完全享受到115平方咁樣嘅完全同樣嘅面積咧？其實唔係嘅，其實我哋仔細一睇咧，我哋呢2間房係比較細嘅。其實我哋計出嚟咧，
2.2米嘅一個闊度啦嚇。咁佢呢間房嘅一個面積咧，其實只有5.7個平方，係比較細嘅。咁呢個面積咧只有6.5個平方嚇，所以佢呢兩間房係比較細嘅。對比起我哋呢兩間房咧，我哋每一間都有9到10個平方。所以咁樣嚟講，雖然我哋咁樣睇，都係91個平方可以做到4房，但係其實實際上邊我哋而家個居住嘅體驗感咧係會差少少嘅，因為我哋確確實實有兩間房咧係唔係好大嚇，係比較細嘅。所以嚟講，如果我哋喺呢邊買嘅咁樣比較好嘅呢種樓盤啦，我都係比較推薦去買啲係享受型嘅樓盤啦。咁房間可以做到足夠大啊，足夠夠用咁樣係比較好嘅。所以我推薦咧就係比較推薦92平方呢個，同埋咧我哋116平方呢兩個戶型係比較推薦大家去選擇嘅。咁我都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戶型咧就係91平方係我哋嘅一個 A5 座01單位嚇。咁佢嘅陽台朝向咧係朝東嘅。咁佢呢邊嘅總價咧只比92平方呢個總價就平咗3萬蚊度。咁佢嘅總價咧就大概163萬可以攞到一套6樓嘅位置㗎啦嚇。咁 OK， 咁所有嘅3個戶型咧就全部同大家講解完啦。咁我哋 A5 座咧其實都係值得大家期待嘅。我哋呢個樓盤咧確實都唔錯。比如我哋呢邊咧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嚇，通過呢個紅河大橋咧，其實都係25分鐘可以翻到我哋人工島啦，或者翻到拱北口岸呢邊係比較方便。去到我哋市區咧，其實都係25分鐘可以翻到珠海市區啦。咁仲有嘅話咧，我哋大概2公里可以翻到我哋嘅一個金灣呢邊嚇，華發商都去購物啊、shopping 啊都係比較方便嘅。同埋我哋周邊咧已經係好成熟㗎啦，成個片區呢邊咧，目前嚟講都已經發展咗有12年左右啦，所以咧佢嘅入住率啊、各方面人流啊都係越嚟越好㗎啦。咁仲有我哋呢邊去到機場啊都係比較方便嚇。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係成個片區當中唯一一個係帶住會所嘅，有2000平方嘅一個會所啦，有恒溫泳池啦，有健身房啦等等呢啲嚇都可以供我哋去享受嘅。咁仲有我哋一期嘅門口咧，仲有7300平方嘅呢個係市政公園啦，咁靚嘅一個露營公園都可以供我哋平時啊落到樓下咧可以遛下狗啊，咁樣都係比較爽嘅，係啦。咁呢個樓盤咧，唯一一點就係佢嘅交樓時間可能會遲少少嚇，要去到27年嘅6月份先可以收得到樓。咁如果大家咧可以等待嘅話嚇，中意好嘅樓盤嚇，唔怕去等嚇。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咧，都可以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到時帶住大家嚟睇一睇我哋 A5 座呢邊咁靚嘅戶型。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